塘街市就行得多啦，蓮塘站公寓我都係第一次參觀，家私電器齊全，2000蚊一個月。今集帶大家一齊參觀下，過嚟睇下。哇！你好似包租婆咁喎。好消息同大家分享，蓮塘站嘅凡幾眼鏡店周年慶典，長者就免費送一副老花眼鏡，數量有限㗎，快啲嚟睇下啦！賭神嗰個顯影眼鏡係嘛？智能眼鏡，打麻雀可以睇穿啲牌啊，好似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青青啊。今日咧我就同男主持。男主持喺度。今日男主持幫我揸機嘅，咁我今日咧就會輕鬆好多啦，就係陪佢過嚟攞眼鏡嘅。話說咧，我2個禮拜前咧就嚟咗呢個凡幾眼鏡度配咗副老花眼鏡，漸進老花眼鏡。咁一直咧都唔得閒上嚟攞，咁而家2個禮拜之後終於得閒啦。咁所以咧，我今日咧就跟阿青青上嚟攞翻副眼鏡。係啊。咁而家我哋就去咗呢個咩站啊？蓮塘站。蓮塘站。咁啊，青青介紹下啦。坐2個站咧就嚟到蓮塘站，嚟到蓮塘站 D 出口咧喺呢度咧一轉過嚟咧，即係右手邊啦，見唔見到麥當勞？麥當勞，前面有間羅神，之後咧直行，超級容易嚟㗎。哇！呼呼聲啲風咁。今日突然間好大風，好凍喎。全季酒店。我哋都係坐全季酒店嘅電梯。全季酒店嘅電梯。一樓。凡幾眼鏡店。哇！入嚟轉右。係啊。知唔記得帶張單上嚟啊？咁而家咧就報個電話號碼俾佢，點知個號碼咧原來寫錯咗，太耐啦！嗰張單唔知擠咗去邊啊？原來唔係2個禮拜前㗎啦。1個月。哇！2月幾號嚟㗎啦？係啊，真係唔記得咗幾時啦！我仲成日以為2個禮拜前添。而家望翻有啲印象啦。我哋上次就係配咗呢個眼鏡。哇！好清喎，清過你喎，青青。呢頭睇嘢咧，呢張台咧喺度喐啊張台。唔習慣？喺度喐咯，咁樣咯。第一次戴眼鏡。係第一次戴。好似有波浪喺度喐緊咁啊！尤其個台一喐咧，張台彎晒嘅會，好迷幻啊！暈船浪喎要。係啊，真係暈船浪咁樣。咁樣睇咧就冇咩事係正常嘅，好清嘅。但係一耷低少少咧，就蒙蒙地一遠嘅嘢。下邊咧，因為漸進啦，下面咧就係睇近㗎嘛。咁你但係攞個紙牌咧，即係睇平時攞手機或者睇書嘅位置咧。哇！好清喎，而家下。啊，係咯，眼靠字望落就 OK 㗎啦，好分辨。如果咧我哋睇下側面咧，左右兩邊咧，梗係會要轉膊頭㗎啦喎嚇，係。哦，即係唔可以睄過去啊！唔係眼手過嘅係㗎啦，隻眼唔可以睄過去。係膊頭要轉嘅，係，因為你膊頭轉過去，佢個焦點係你前方嘛，所以你冇睇到清楚，係咁嘅。而家好清喎，下邊睇。係，我哋係有送埋眼鏡水同埋螺絲刀㗎。唔該曬，冇啊。客氣啦。有咩新介紹啊？賭神嗰個顯影眼鏡係嘛？智能眼鏡。打麻雀可以睇穿啲牌啊，好似。過嚟呢邊睇下先啦。好啊，所以想睇下喎。入到嘅新貨嚟㗎，智能眼鏡。就係呢個智能眼鏡啊！係咯，好方便㗎，係 Staples， 即係德國嘅牌子嚟嘅。德國大家都知啦 ，Staples 呢個牌子咧係德國前4屆眼鏡廠係第一嘅。中國華為科技打出嚟是科技感滿滿嘅。應該呢個位置。而家幫你拍張照片，即係幫你試眼鏡，試到啱嘅面型為止。分析咗你係粗眉突眼。哨牙，好高興，氣宇不凡，時光領航，哇！跟住我即刻俾咗眼鏡你喎。可唔可以第2副啊？呢副點㗎？可以，佢自己將慢慢出嚟嘅，將慢慢揀，即係佢幫我揀一副我自己即係適合我眼鏡啦。係啱你哋嘅面型咧，啱你。即係佢分析我個面型啊嘛，幫我揀一副我覺得適合我眼鏡啊。佢就話我呢個眼鏡嘅框有啲特別。呢個牌子叫咩名話 ？Staples， 即係呢一啲嘛。普通鏡片就係一塊過係玻璃噶嘛。佢而家就可以，你中意咩顏色，你自己可以訂製一款唔同顏色嘅咯。係咯，調啱咧，你夾到咧都可以呢邊調校嘅。同普通嘅眼鏡就唔同啦。睇下大概自己中意啲咩款啱。呢個就係智能眼鏡啦，華為嘅。華為同 Staples 合作嘅。係。然之後咧，佢呢個係升級版嚟㗎，即係呢個兩邊咧，除咗係平時聽音，覺得可以聽歌咯。對，我現在聽歌又叫智能。我現在給你放個音樂，你現在能聽到聲音嗎？聽到啊。即係唔使塞住耳仔㗎。我覺得男仔啱啲喎，係適合男士我覺得。你播啲音樂俾佢聽下。哦，咁樣聽到㗎。係咩？咁樣聽到㗎，喺呢度傳出嚟嘅，係咪好得意啊？嗰個智能眼鏡。呢個邊咧就可以調節音量。撳啱個位啫，撳啦。就係喎。感應到你個頭。會監督你
就是低頭的時間，唔好太耐。對，它會提醒你要放鬆。嗱，眼鏡除咗可以聽音樂啦、聽電話啦，同埋查天氣之外咧，可以連接華為智慧生活嘅 App， 可以監督頭部嘅姿勢。如果低頭嘅時間太耐咧，眼鏡就會語音提醒你記得放鬆下個膊頭。都係遲早人會蝦，即係入邊啲配件啊、零件啊有問題咧，就即係呢個髀。哦，呢個髀係拎一副呢個髀新嘅髀俾你嚇，即係一年內即係換新唔回收嚇。哦，換新唔維修。係智能眼鏡嘅眼鏡柄咧就唔防水嘅，同時都會附送一副常規嘅眼鏡柄，咁咧就可以隨意更換啦，因應自己唔同場合嘅需要。另外咧仲可以變做太陽眼鏡啊！黐上去哦，就可以咁樣又呢個另外定買嘅係咪？係68蚊，呢個夾邊係咪68蚊？咁又唔同咗款，係佢有眼鏡。3個錢啦，係依家係3個 set， 一個黑灰色，一個黃色，仲有一個藍色。哦，係咁好似黑色好睇啲喎。嗯，係。哇，即係同後邊嗰個一樣嘅喎。哇！似後邊呢個喎，如果留啲鬚㗎啦。似唔似啊？你哋覺得？似唔似啊？哇，好型喎！因為蓮塘店咧係今年5月份咧就係週年慶啊，依家咧就搞咗好多福利送俾大家。咁咧我都簡單介紹翻啦，需要配眼鏡嘅朋友咧就會留意下啦。即係滿900蚊咧就送一個按摩券啦。係。哦，名額有限㗎係嘛？係。先到先得。係。咁好似我哋咁唔夠900蚊嘅就唔可以啦，就冇啦。第二個震撼嘅福利呢，就係滿60歲嘅長者，無需配眼鏡，嚟店鋪呢就可以領取一副現成嘅老花眼鏡啊！數量呢就有限，先到先得。如果有需要呢，睇完呢條片就快啲去行動啦！哦，咁都幾好喎！你帶多啲老人家上嚟啊！你都唔需要擔心佢要變現㗎，佢呢個咧各方面咧隨便揀，你呢邊揀都揀國產特價單光變色鏡片呢，仲可以減多50蚊啊！搭一副限時特價嘅鏡框，買單都唔使200蚊就可以配到一副單色嘅變色眼鏡啦！好唔好睇啊？我未睇到。鈦金屬，即係輕啲喎。呢個都幾靚，都係鈦金屬嚟嘅，都係鈦金屬，都係200零蚊嘅。呢個都係鈦金屬啊。係咯，都係鈦金屬嚟嘅。鈦金屬即係呢條各方面咯，係彈性好嘛。彈下佢啊！係你好似咧，咁樣你唔需要擔心佢噶嘛。係喎。係。恒基眼鏡店呢，一共呢有3間驗光室啊，驗光師呢全部都係有牌嘅高級驗光師。呢一個呢就係蔡司嘅黑科技啊，3維定位系統可以捕捉戴眼鏡嘅面部數據，先唔配眼鏡都可以嚟體驗下。即刻攞噶嘛，15分鐘可以攞，15分鐘可以攞。冇散光嗰啲就得咯，係咪？跟住可唔可以寄落香港俾我㗎？可以，阿煲哥奶乸都可以啦。可以直接寄到香港。我可以過去寄落去嘅，咁啊唔使嚟多次都得。如果淨係呢一部呢，就係可以做黃斑病變篩查嘅眼底照相機，都係免費體驗㗎。大家有興趣呢，可以嚟試下。好多眼鏡啦，我哋而家去下一站。如果有朋友問我邊度配眼鏡，我都會介紹佢嚟梵幾眼鏡店。交通方便之餘呢，質量仲有保證。男主持啊，平時呢，我哋蓮塘呢咪就介紹下街市啊，同埋飲食嘅。啊！依家呢，我想帶你去睇樓啊。哦。即係嗰啲城中村入邊嗰啲屋啊，咪嗰啲屋苑嗰啲大型屋苑嗰啲嚟。我睇佢俾我嘅地圖咧，就唔似係唔似係屋苑入邊㗎啦。哦，即係出租屋嗰啲啊？係啦，類似呢嗰啲100蚊一個月嗰啲啊？唔係，我見佢價錢100蚊個月嗰啲啊？1000幾蚊㗎。係咩？都要1000幾蚊㗎。我見個環境都幾新淨，我睇咗相先過嚟睇㗎。哦。咁我哋而家直行落去，我哋就喺蓮塘站行落去坳下村。突然間落雨啊！今日。哇！今日翻風，我哋兩個都帶唔夠衫嚟着。坳下肉菜市場，我聯絡咗個中介啦，佢叫我自己入去睇啊。嚇？係啊。自己去睇？係啊。去邊度睇啊？佢話喺呢一棟喎，雲聯公寓，1800到2000。對。啊！哇！探險啊，真係。佢係最新嘅喎，呢個公寓。新公寓嚟嘅喎。我網上揾嘅咋，我都唔識佢㗎。唔係，而家你上幾樓啊？咁樣6樓啊，佢頭先講。上6樓咯。誒，有啦。明探。就係咁樣咯。哇，都幾新淨啊！有張床，有埋嘅雪櫃 ，TCL 個雪櫃，新嘅喎，睇下有冷氣配套啦。過嚟睇下，仲有個廚房。台都冇喎。洗衣機啦，唔知有冇水嘅咧？我有水嘅，啲水都幾猛下。仲有抽氣扇。呢一邊呢，就係沖涼房啦。
打開睇下先，嚟入嚟睇下。有廁所、花灑咁樣啦，啱啱好可以伸長隻手咯。有窗嘅。有窗，呢度有個窗嘅，但一打開咧，就對面樓啦。呢個角落頭咧就見到街市㗎啦。都叫開揚㗎啦。你睇下我隻手。洗下手嘛，咩嚟㗎？油嚟啊？係啊，佢頭先嗰啲玻璃膠。玻璃膠嚟啊，洗唔到啊玻璃膠。捽啦，攞紙巾。玻璃膠先係啱啱黐嘅，證明佢有新屋嚟嘅。咁個窗就係咁咯，望住對面咯。可以遞嘢俾佢。可以。煮完飯遞嗰啲飯俾佢食佢。已開鎖。呢個仲開揚啲喎，呢個仲有騎樓喎。大大嘅落地，呢間好似細啲咁樣覺得。但係呢間就開揚啲，不過應該好嘈喎。個窗未裝就可能，第時應該裝埋個窗就冇咁嘈啲。哇！你好似包租婆咁喎，間。哇！呢間又唔同啦，佢呢個燈掣攝住咗喺個雪櫃後邊啊。你覺得呢度會唔會唔裝窗嘅咧？就係咁。冇理由喎，咁啊撇魚都唔裝窗。咪咯。未裝啫係嘛？已開鎖。喺街市樓上嘅公寓，價錢都係1900蚊至2000蚊啦。就係頭先我哋睇嗰啲房型嚟㗎。落到嚟樓下咧，就係我哋熟悉嘅街市啦。樓下呢一間咧就係一間老北京香酥餅、蜜蜂餅。唔係太多人想揀喺住喺街市上面啦，係咪？又污糟又邋遢，又多蛇同鼠蟻，又嘈。呢街市應該天蒙光4、5點就嘈啦已經。大嘅10，細嘅8蚊。細嘅8蚊，加少少檸檬啊，好嘛？好啊。好啊，加少少檸檬香啲嘅，我聞到啲檸檬味啊。個心都係炸埋嘅。呢個係咪破壁啊？唔要個心。唔要個心嘅。個心夾㗎嘛。一又夾，二有爛，你又睇唔到。佢啲渣喺嗰度出晒嚟喎呢度。係咪想攞埋啲渣嚟？我唔要渣。唔好蝕係嘛？仲有少少檸檬味先好飲啊！你試下。哇，好甜喎都真係。係啊，係啊，買支大嘅好啲啊。細嘅咧。飲晒。咦，發現咗呢個梨汁都幾好飲喎。好啊，係好。紅豆都要一個啊。紅豆要一個。板栗要一個，咁合埋一盒啊。好唔好食啊？而家買幾多啊？我而家就係買一盒咯。10蚊一隻啊。哇，滿晒啦紅豆。我又要試下。塞到滿晒。免費試試。點讚訂閱我嘅頻道。拜拜。拜拜。